大條好靚嘅沖涼毛巾，純棉嘅，好吸水嘅，唔甩毛唔甩色個，知嘛？又吸水，唔甩毛唔甩色個，早晨啊，雙包租公啊，早晨啊，各位包租公，唔早㗎啦，9點幾10點鐘咯。你話早又唔早，遲又唔遲㗎啦。你話係咪先？總之咧，佢而家都成9點幾啦。你話早唔早啊？呢個毛巾佢真係好軟熟，係啊，直接廠，佢係大廠做出嚟㗎，佢個車工好好㗎。佢而家係活動價個。哎呀，今年我屋企冇荔枝啊，葉發啊，冇荔枝啊，今年係啊，舊年荔枝多到不得了，好軟熟嘅，男女老少你可以用佢。呢個毛巾呢，佢個車工做得好好嘅，真係做得好好㗎。佢係大廠做出嚟㗎。係啊，大廠做出嚟嘅。嗱，呢個正面，呢個背面，嗱，佢唔甩毛唔甩色個，男女老少都襟使，男女老少都啱用個。黃皮都冇啊，少啊，今年乜嘢都少啊，欣欣向榮，邊度有咁多嘢啊？屋企荔枝都冇，點有荔枝啊？好用啊，純棉嘅，係啊，純棉嘅，唔甩毛唔甩色嘅，睇到嘛？4條，佢4條啊，係啊，19蚊搞4條啊，一條你先賣到幾蚊雞？我哋而家揾錢難揾啊，真係㗎，揾錢難揾啊！19蚊搞4條，包郵到你屋企，係大廠做出嚟嘅。純棉嘅，我哋用嘅，買個衫褲你都要買純棉啦。純棉毛巾佢係柔軟舒服噶嘛，男女老少你都可以用佢，唔甩毛唔甩色個，4個顏色啊，睇到嘛？嗱，佢4個顏色，一家人一家大細啱啱好。我以前都唔窮嗰陣時你睇唔到啊，威嗰陣時咧你亦都睇唔到。除非話大家識咗好耐，總之咧冇網絡咧，大家又唔識大家；有網絡咧就大家都識到大家。你話係咪先？叫老婆知咧，我就叉你去美國。阿偉仔，個天未黑啊！你個閪仔，你叫我老婆啊！啊，天黑啊，天黑你先叫人啊，唔係叫我喎，叫人哋喎。呢個毛巾係經濟實惠好用㗎，真係㗎，經濟實惠好用，吸水又襟磨，唔甩毛唔甩色。嗱，呢個咧咪正面咯，嗱，純棉毛巾，佢係大廠做㗎，睇到嘛？大廠生產，佢個車工做工做得好好嘅。你收到咧，你中意嘅滿意嘅，你可以留低；你唔中意唔滿意咧，你俾翻佢，唔使你嘅車費，知嘛？我相信你收到呢個毛巾，你會好鍾意啊！你會好滿意嘅。你睇佢個做工，你個車工，你知道啦。純棉毛巾，阿欣欣向榮，邊個都有窮嘅時候，邊個都有窮有富嘅時候咧，好正常嘅。一個人起起伏伏係好正常嘅，你哋有冇發覺啊？真係㗎，一個人起起伏伏好正常㗎，唔係話次次都有咁好彩㗎，做乜嘢都係咁㗎。你哋話係咪啦？嗱，呢個純棉毛巾19蚊9 4條，包郵到你屋企。沖涼毛巾啊，呢個啊，嗱，呢個係沖涼毛巾嚇，好柔軟嘅。唔甩毛唔甩色，經濟實惠又好用，呢個毛巾。
你睇下我屋企嗰個呱呱叫啦，你哋聽到嘛？欣欣向榮，聽到我個秤砣喺屋企呱呱叫嘛？吵崩天啊！真係吵崩天啊！你以為好嘈嘅？係啊，細蚊仔嘈你又冇辦法嘅，又冇打。